所以呢個係令到我可以繼續食好多嘢嘅其中一個原因。點解開晒叉嘅？佢要呢啲護髮素啊！人哋畫畫就畫龍點睛嚇，我就畫花點鋭啊！如果想要一幅咁正嘅畫，大家要把握呢個機會，同埋只得一幅㗎咋。11,200平方米啊，真係好大！記住留翻喺度打卡啦。不過其實成個嘅 view 係好治愈啊！哇，好驚喎！入去㗎咯，着咗皮鞋添啊嘛，大鑊啦！我試下咕一聲入咗去先，係唔得嘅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yKlab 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咧，我而家喺亞熟呢一度啦。前嗰幾集都拍過亞熟嘅，但係咧就冇嚟到 Terminal 21呢一度。咁其實咧，今日要去嘅地方咧都要經過亞熟呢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有 BTS 同埋 MRT 嘛。咁咧都想喺度食個快 lunch 先。咁而呢度最 signature、最 landmark 嘅就係大家好熟悉嘅 Terminal 21平價 food court。好 ，let's go！ 好多朋友仔都話：喂，Klab 你食好多嘢，我真係食好多嘢。我一個食肉獸之餘，都係食好多嘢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咧，大家都想知道食咩咧？我今日就透過呢個機會咧，分享俾大家。咁而今次呢個 vlog 咧，亦都用一個新嘅相機叫 Insta360 Go Ultra 咧，佢咧好適合去拍 vlog 啦，去旅行啦。同埋咧，佢有一個咧超級正嘅叫一個解開雙手模，一陣試俾大家睇咩叫解開雙手模。咁同埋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一個第一人稱嘅視覺 function 咧，可以俾大家去用到嘅。咁佢一個第一人稱嘅視覺 mode 咧，就有一個鏡頭俾你嘅。咁佢就可以用一個攝石嘅方式咧，攝住喺你嘅衫嘅呢度中間啦，就可以做到一個第一人稱視覺嘅效果啦。好，出發！咁咧 food court 大家都知啦，就喺5樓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而家係 lunch hour 啦，都有好多唔同嘅 OL 啊遊客喺度食 lunch 嘅。而家其實時間差唔多12點半左右啦。好，哇，好多人啊！睇食咩好先？大家有冇一啲心水店咧，成日嚟到呢個 food court 都會食嘅？我咧就會食，我諗大部分時間都係會食溝文雞，即係海南雞飯。跟住粿條啦、船麵、芒糯米飯一定要試啦。仲有其他咧？呢度有3餸飯。好，嗌咗船麵先。我哋ครับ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หมูน้ำตกมาครับเอาเส้นบะหมี่ครับ哇！大家 lunch hour 嘅人流就咁啦。Terminal 21見唔見到？我頭先揾位都揾咗5分鐘，都快嘅算做。我最中意食嘅溝文雞、海南雞啲飯。好，嚟個呢個先。哇，都要好小心翼翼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我第2個嗌咗嘅嘢啦，就係一個 set 海南雞飯加海南雞飯加海南雞。呢個嘅雞冬同埋雞湯，即係炸雞都有。哇！終於到晒啦啲嘢食。咁咧，我想講咧，今次呢個相機咧真係好得意，用到第一身咧去帶大家睇下，究竟 Klab 行到呢個 food court 嘅時候嘅感覺係點樣樣。咁我想講咧，呢一個嘅組件咧，佢係磁吸機身嚟嘅。你見到咧，其實佢仲有條帶咧，可以俾你掛喺條頸度。咁後面咧有個磁石可以吸住嘅，咁你就可以正喺個心口度啦。即係頭先大家睇第一身嘅時候咧，大家都係我心中嚟嘅，即係心口呢個位置去睇嘅。咁所以好輕便，真係好輕便，好容易攜帶啦。咁同埋其實佢重量咧係53克嘅啫，即係講真，比一粒燒賣再大少少咯，你見到係咪啊？大少少。咁所以咧就非常容易攜帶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安裝咧等等咧，即係一吸落去咧就搞掂，就可以即刻第一身視覺㗎啦。咁所以非常方便。咁咧我就好肚餓。咁呢一個嘅麵咧，大家記唔記得幾多錢咧？有嚟過朋友一定知道嘅。係45G 嘅。咁啊，佢嘅價廉物美嘅程度仍然係維持緊喺度㗎。好，試下先。個湯都係一樣咁好味啊！嗰陣頭先影嘅咧，等得耐咗啲麵有少少腍啊呢條，不過都 OK， 都係熱啦拉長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啱啱揀兩樣嘢咧，都係即係我揀嘢食個 pattern 咧，就係比較可能清湯啊，或者甜度唔會好高啊，唔會好多醬料啊嗰啲類型嘅。咁同埋蛋白質都比較豐富嘅，因為要做運動嘛，要消脂嘛。咁所以呢個係可以令到我可以繼續食好多嘢嘅其中一個原因。食完一個咁價廉物美嘅 lunch 之後咧，就係而家
落去搭 MRT 咧，就去華林鋪，就做一啲陶冶性情嘅嘢。咁我唔知華林鋪大家嘅印象係點樣啦。咁除咗咧就係之前我拍過嘅一啲有個火車站之外咧，咁其實咧華林鋪你可以見到咧好多舊式嘅曼谷景象嘅。好，差唔多到啦。好快，終於嚟到呢個華林鋪嘅 MRT station 啦。咁啊出到嚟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3號出口嘅，係啦。3號出口咧，其實都好近咧。之前如果大家有睇過舊啲嘅片咧，就嚟過呢個嘅華林鋪火車站啦。而家你見到佢係有一啲嘅 renovation 做緊啦。我知道佢其實而家應該仲有係營運緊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咁但係就唔係一個主要嘅 station 嚟㗎啦。但如果大家想睇下呢啲嘅歷史遺跡咧，或者一啲嘅地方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 iconic 嘅一個地標嚟嘅喺 Bangkok。行去呢啲嘅 local 啲嘅小巷咧，大家有時都可能曼谷都見到好多啦，咁都小心交通啦，因為咧而家呢個時間會好啲，我諗去到可能食晚飯啊，或者比較 peak hour 嘅時間咧，就會人車爭路嘅少少。咁特別咧呢條巷咧，其實我諗即係 properly 都得一條 link， 即係行到一架車咁樣樣，咁所以有時都可能好似頭先咁有啲電單車咁行過，都要睇清楚先好過馬路啊，或者過去第二個路口啊咁樣樣。行過呢個小巷咧，就到咗我要去嘅地方啦，就係呢一間好似好平平凡凡嘅 cafe， 但係佢一啲都唔平凡嘅 cafe 啦，就叫大班。即係喺屋檐下或者 under the shelter 咁解，成個感覺咧見到哇好多綠化嘅植物啦、草物啦，咁樣包圍住嘅，好靚仔。我哋卡，哇好大喎，好舒服喎，好似屋企咁喎呢度。果然係班啊！我想講呢一度，大家一定要嚟下。佢係你以為嚟咗一個好高級嘅 SPA 咁，但係佢其實係一個 cafe， 同埋加上咧，佢成個感覺好輕易，即係佢嗰啲 interior 咧，佢用色字色 earth tone 去做啦，但係佢配得好靚，好靚，佢唔係嗰啲求其咁樣樣嘅。大家唔好以為我而家去咗森林，呢度嘅位置真係好多咯，仲有就係佢將嗰個大自然嗰個元素打得好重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想同大家講咧，呢一度咧除咗飲咖啡同埋食佢嗰啲美食之外咧，佢有一個 section 咧就係或者佢有啲畫框、啲 frame 咧可以俾賣俾你嘅，咁你就可以喺度畫畫啦。咁對於我呢啲中小學美術科都啱啱合格嗰啲人咧，都可以話啦嚟試下畫嘅。但係對於啲好中意畫畫嘅人咧，都更加值得嚟呢一度去試下。咁除咗佢咖啡啦，我而家飲下先 Americano。對於畫畫唔係好叻嘅我咧，咁我就自己準備咗一幅 kind of 畫做一個example。咁我喺畫嘅時候就會容易啲咯，係啊，雖然都冇乜信心噶啦，但係既然嚟到啦，咪畫下咯，陶冶下性情咯，係咪？呢度咧有個 section 直情俾啲塑膠彩你任揀嘅，係啦，好似 buffet 咁嘅，你見到 feel free to ask art instructor， 就係咧佢可以俾你任揀啦，同埋咧佢有唔同嘅掃筆。哇，都幾 pro 下喎呢度！哇，好 pro 喎，大鑊啦！粉彩都有喎，marker，哇哦！死啦，係咪嚟錯地方咧？咁 pro 嘅呢度，我以為玩下添。好，今日就正式成為呢個 artist。你見到呢個圍裙都經歷好多唔同出名嘅 artist 嘅手筆嚇，都幾七彩下嘅。為咗大家令到更加親身體驗到我而家嘅境況咧，咁我就啟用呢個放開雙手模式。咁呢個模式咧，最主要咧係真係你見到我係一個第一視覺水平線眼嘅水平線嗰個 angle 咧，就睇到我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嘢嘅。好，頭先嗰個花嗰個顏色，我記得咧係有白色嘅。啊，最簡單係呢個。跟住咧係有青綠藍色嘅。咁呢個咧綠色嚟喎，呢個唔緊要，一上用啲白色溝起佢。
我知道咧，以前學咧大中小都係有用嘅，所以咧就揀個大中小先。大嘅話，呢個太大啦，會唔會啊？會唔會太大？係咯，太大啦。呢個咯，跟住點解開晒叉嘅？佢要呢啲護髮素啊！準備好啦，開箱啦，耶！你要保佑我，知唔知啊？畫架，我唔識畫畫噶，盡量試噶咋。我呢一度咧右邊咧，其實就用咗 iPad 自己準備咗一幅畫嘅，咁但係相似度會唔會好近咧就未知啊！大家一陣間口下留情啦，即係如果畫得靚嘅話，試下先。我都係好隨機嘅啫，咁樣一路掃，哇！要由幾浸嘅喎，應該係嘛？有冇？而家好想一啲識畫畫嘅朋友仔可以救我喺呢個時候。但我隻色幾靚喎，自己讚自己先。色幾靚喎，真係呢隻綠色好靚，好嗰啲叫咩啊？對眼睛好好嗰啲綠色嚟喎呢隻。哇！即係呢隻感覺咧，自我滿足感係即係非常好嘅，即係同自己講越嚟越靚嘅同時。哇！好得嘅。好，等我呢個嘅 painting 嘅背景，綠色背景乾緊嘅時候咧，不如同大家行個 round 先喺間咖啡度。行翻中間咧，呢度有條細巷仔咧，佢就係連接翻頭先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，就係入邊嘅位置嚟嘅。如果覺得太熱嘅話，有時就可以入去。大家見到咧，頭先我影嘅時候咧，佢有2樓同埋3樓嘅位置嘅。咁但係咧，就都係屬於同一個老闆嚟嘅。只不過咧，佢呢一度咧，除咗大家見到嘅有 art workshop 啊，或者可以俾你畫畫之外咧，喺下面呢度咖啡室嘅位置咧，上面2、3樓咧，佢係一間 hostel 嘅位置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會見到有時候，譬如你嚟呢一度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有啲可能旅客啊，或者 digital nomads 啊，都會有啲嘅。咁佢有啲部分嘅朋友仔咧，喺度住呢間 hostel 嘅客人嚟嘅。咦，都似樣喎！呢個係花瓣嚟嘅 ，S。有啲朋友仔唔知道就 FYI 嘅，係啊，花瓣嚟咯。好，人哋畫畫就畫龍點睛嚇，我就畫花點綴啊，花蕊個蕊嚟啦。哇，好靚喎！哇，好圓喎，估唔到啊！點啊？大家覺得 OK 嗎？因為唔差喎，自己讚自己先，俾多少情緒價值自己先。唔差喎又。呢個畫花點綴嘅儀式係進行得非常順利嘅。好，努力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大家見到個成果就係，我自己好滿意嘅。本身 personally， 即係你唔好用一個專業嘅畫畫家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咧，成件事係完美咗好多嘅。其實咧，我最 concern 咧就係背景嗰個綠色啦，但係我覺得咧成件事係游得幾勻循幾靚嘅。我自己係好滿意個背景嘅。即係邊個人畫畫會就係好容易背景，但係我真係自己都覺得好滿意個背景。咁呢一幅畫咧，其實寫咗個名啦。咁咧，如果呢一幅畫你覺得哇真係好靚好正嘅話咧，我可以送俾你嘅。咁因為咧入邊包含咗我嘅努力啦、我嘅愛啦、我嘅 care 啦、我嘅祝福喺入邊嘅。如果想要一幅咁正嘅畫嘅朋友仔咧，咁就好簡單嘅啫。只要咧你喺 comment 欄裏邊咧，去 comment 一個最貼實呢個嘅畫嘅意境嘅朋友仔咧，我就會出一位，咁我就會直接將呢一幅畫咧送到你屋企噶啦。我諗我對上有 giveaway 嘅時候係已經係好耐之前噶啦，所以大家要把握呢個機會，同埋只得1幅噶咋，只得1幅，我唔會再嚟畫噶啦，或者你畫俾我都得，但係我畫嘅咧只得1幅嘅啫，所以大家要把握機會啊！好，當你見到呢度咧，佢顯示擴充充電量低於10% 嘅時候咧，就唔使驚啦。咁因為咧，呢個亦都係我其中一個中意部相機嘅原因嚟嘅。佢咧有一個嘅快速充電功能啦。本身嘅單相機咧可以拍攝到70分鐘，咁連埋個 Action Pod 咧可以拍攝到200分鐘。咁佢呢個快速充電功能咧，只要你充電嘅話咧 ，total 花12分鐘咧就可以去到80% 嘅電量噶啦。嚟到下個地點啦，就喺市林呢一度。咁啱啱咧由 MRT 站出到嚟啦，2號出口啫，就嚟到呢個最近熱遍全城嘅 Central Park 啦。咁入 Central Park 去拍嘢之前咧，
咁我就將呢個嘅相機咧，非常精美小巧嘅形式啦。其實你可以擺落個衫袋度攞出嚟，咁樣去影咧，已經可以做到啱啱嘅拍攝效果㗎啦，所以非常方便。我覺得今日咧就真係天公造美啊，即係天氣好到不得了。咁啊有啲涼風，亦都唔會太曬。咁咧其實而家啱啱咧由 MRT 站出嚟咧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可以入到去 Central Park 嘅入口啦，我都未嚟過啊！大家第一次嚟 Central Park 嘅朋友仔舉手先，嚟過都舉手。哇！呢個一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大家見到 Pop Mart， 呢個係應該係一個 pop-up store 嚟嘅。咁但係咧 Pop Mart 一定會維持佢嘅魅力喺度啊！都係每次咧見到好多同埋好多人排隊嘅睇見啊！上去睇其他樓層之前咧，想同大家講咧，其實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喺70年代嘅時候咧，已經係 Bangkok 非常 iconic 嘅一個地址嚟㗎啦。咁而家咧，呢個 Central Park 咧，其實就係 Dusit International 同埋 Central Patana 兩個集團咧一齊去聯席，一個就係負責管理啦，一個就係 own 呢個地方嘅公司啦去打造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同其他比較 luxury 嘅 shopping mall 咧有少唔同嘅。即係佢嘅裝修啊等等啦，都係好唔同嘅。仲有一個 signature of 呢一個 Central Park 咧，就係佢有一個嘅綠化花園啊，佢嘅佔地咧係11,200平方米啊，真係好大一個綠化花園。咁同其他嘅 shopping mall 咧，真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。喺 feature 上面，一陣去探索下先。嚟到1樓呢一度咧，大家千祈唔好咁快上咗第2層喎，因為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好多人經常嚟 Central Park 會打卡嘅位置啦。佢會係一個視角咧係望到晒咁多條電梯㗎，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呢個 Central Park 嘅 signature 嚟㗎。記住留翻喺度打卡啦。嚟到4樓啦，我哋 explore 下4樓嘅小花園位置先。咦，佢嗰度有小朋友可以玩嘅，少少一個 kids corner 喺度。幾正喎，跟住又對住個 Lumpini Park， 跟住 Jazz 嘅 music。不過其實成個嘅 view 係好治癒啊，好療癒啊。雖然4樓呢一度嘅位置，我相信都唔係話好多啦，但係佢都有足夠嘅空間感俾你行啊、停啊、影下相啊咁樣。呢個相機咧，因為佢可以防水，最深可以防到10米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係有啲雨雪嗰啲情況咧，都可以防嘅。哇，好驚喎！佢中間就唔會噴水嘅，就外圍會噴咯。大家如果有小朋友嚟嘅話，都可以試下。入去㗎咯！哇！哇嚟啦！哇！其實濕過咯。嗱，你要企到，哇！佢企到好中間啦。佢有啲似咧，你係啱啱即係曼谷雨季落好重雨嘅時候咧，嗰啲水浸嘅感覺啊！大家唔好學我啦，着咗皮鞋添啊，咪大鑊啦！我行翻出嚟先，哇！去完4樓、5樓上埋6樓嘅花園就一陣咧，我再上去6樓影一影先。咁但係咧，去翻5樓呢度咧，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嘅，咁包括日本餐廳、韓國餐廳啦，有啲嘅 pastry 啊、cafe 啊等等啦，都幾豐富下嘅喎。我而家咧就想飲杯 smoothie 先，睇下咧呢度有冇。如果冇嘅話咧，要落翻地下嗰層。嚟到呢一層咧，佢會有一個叫 Parkside Market 嘅food court 啦。咁其實咧呢個 food court 同今日嗰個今日21個 food court 比咧，咁個層次同埋成個 interior 嘅格調咧係升華咗差唔多10倍咁多嘅，因為即係比較 high end 嘅。咁但係喺個價錢上面咧，啲嘢亦都唔會貴10倍嘅，即係可能都係講緊50至60 G 啦，最平嘅話一碟。咁而且咧佢好多嘅攤檔啦，有啲嘅品牌咧都係攞到米芝蓮嘅award 咁樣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到呢一度咧，一定唔可以錯過呢一層。而家咧應該未話好嗰啲叫晚餐嘅 peak hour 啦，咁所以佢嘅座位都有多餘嘅座位喺度，可以俾你去坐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如果係 dinner time 嘅話，就一定滿晒㗎啦。你睇下咧，我就算過嚟呢一間嘅攤檔啦，去買 smoothie 咧，都係講緊60幾 G 嘅啫。其實真係幾親民喎價錢。เอาน้ำส้มปั่นครับส้มปั่นครับ。好，我嘅 orange smoothie 嚟咗啦。唔差 S 有個69匹嘅
quality 我覺得仲係比期望高咗啲添，即係嗰個 final result。佢呢一度咧，你如果喺呢個 food court 想俾錢嘅話，都非常方便嘅。你會見到有 WeChat Pay、Alipay 啦、eCard、Food Ticket 應該係你要再買嘅，跟住同埋 QR Code 咯，仲有係 True Money 都可以俾錢嘅，咁所以非常方便。另外隔離部機咧就係 Rapid Card 啦。如果大家咧嚟親旅行去 Bangkok 嘅話咧，一定會佩戴一個 Rapid Card 噶嘛。咁呢一個咧亦都好方便旅客㗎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就你見到我坐緊凳仔咧，就唔係食大排檔嘅，而佢係一檔咧叫啟邊，就係烤蛋啊。咁呢一度咧有五光十色嘅蛋，咁咧佢就呢一度嘅玩法咧就係佢有6種唔同嘅熟度嘅，而6號係最熟，1號係最生嘅。啱啱咧叫咗3號，咁呢個係姐姐去 recommend 嘅。咁你見到咧佢個蛋白咧係熟熟地，蛋黃咧都係比較即係生生地咁樣樣啦。咁可以試下。嚟到呢一度咧，泰國人就好中意加胡椒粉啊、魚露啊、鵝豉油嘅。咁今次咧，我試下，加咩好咧？好，我試下呢個嘅胡椒粉啦，滿滿嘅蛋白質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咧，蛋白而家咧有少少似豆腐花㗎啦，豆腐花形狀嘅。好，試下先，撈埋一齊食。大家咧通常食呢啲咧係會咕一聲飲咗佢啊，定話逐根嚟？我試下咕一聲飲咗佢先。係唔得嘅，但係好味喎，加咗美極加呢個胡椒粉。我咕一聲飲唔到佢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原來佢個蛋白咧都幾熟下㗎，咁所以咧就逐根嚟啦。你睇下，仲細過雞蛋㗎。ta da！頭先講過啦，呢個相機有個磁吸嘅功能嘅，佢個磁吸功能咧可以伸延到咧，就係話有時如果你唔夠手去攞相機去影相自拍，或者喺一啲特定嘅位置裏邊影嘢咧，佢個延伸功能咧就係你可以貼喺一啲任何嘅金屬面上面啦，就可以 fix 咗個相機，好似我咁啦，咁就可以隨時喺一個特定範圍裏邊咧，你想影咩都得啦。頭先日拍都咁靚啦，因為佢有 4K 60 FPS。咁夜拍嘅話呢，其實佢有一個模式叫 Pure Video 模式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度噶。咁就係 for 夜拍嘅。咁佢都有一個 4K 30 FPS 嘅，拍起嚟呢都係好靚噶。咁佢有一個靚，如果你而家譬如你見到我呢一個好靚嘅夜晚嘅曼谷城市景。咁另外呢，佢仲如果影相嘅話呢，有5000萬像素啦，同埋有個 Live Photo 嘅。大家見到呢，就算而家廣角呢，左右都唔會變形啊！真係好 professional。今日做咗好多嘢啦，首先就去咗畫畫啦，做 painting 啦，增加咗我對 painting 嘅毅力同埋能力啦。大家如果要我幅畫嘅話咧，真係記住我個 challenge 係乜嘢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嚟咗呢一個全城熱話嘅 Central Park 啦，我覺得真係非常值得嚟嘅。我特別欣賞咧佢4、5、6樓嘅綠化環境啦，同埋佢嘅花園咧真係可以見到一個非常靚嘅曼谷市景啊！無論日頭或者夜晚咧都值得嚟㗎。今次咧亦都好多謝我拍攝器材夥伴啦 ，Insta360 Go Ultra 啦。大家見到呢一集嘅 vlog 咧，有冇共到佢畫質真係好正嘅，同埋佢嘅功能咧真係好多元化。大家見到咧嗰個放開雙手模式啦，超正啦，同埋第一視覺嗰個功能咧，即係拍得好多嘢嘅。有時你去旅行咧，如果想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去紀念咧，真係值得可以用下㗎。咁如果大家咧有想去了解多少少嘅資訊啦，我呢一個嘅相機嘅話咧，可以透過我資訊欄裏邊嘅連結咧去了解㗎。咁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。唔知大家覺得 Central Park 點咧，都可以喺 comment 話俾我聽㗎。大家唔好唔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、subscribe 埋個 channel， 同埋撳埋鐘仔啊！拜拜。